之前同大家介紹過4個用 Vibe Coding 嚟到製作嘅網頁嘅，4個 Vibe Coding 包括咗2個係四柱論命啦，一個車公靈籤啦，再加埋另外一個叫黃大仙靈籤嘅。今日咧就想借翻呢個機會啦，叫同大家講解下究竟背後整個工作流程係點做嘅，我打嘅 prompt 係點嘅，仲有就係最緊要就話值唔值得咁做咧？係咪應該話今日呢啲嘢係越嚟越進步咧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ary， 歡迎嚟到 Gary Infotech， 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鐘仔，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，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，等我片嘅資訊出嚟俾更加多嘅觀眾。嗱，今日想同大家示範嘅關於呢個 Vibe Coding 嘅工作流程成個我叫佢做嘅嗰個叫做對話，全部同大家睇翻晒，解釋翻晒佢裏邊係乜嘢。我係會以一個即係叫做唔熟 programming 嘅朋友大概知道係點樣叫做揾到 Python 翻嚟咧，叫做裝咗 Python 啦，跟住就行得到 Python 嘅程式嘅，即係以呢個咁嘅基礎嘅啫，嚟到去做呢啲叫 programming， 完全唔識嗰啲叫做 library 係乜，嗰啲 command 係乜㗎啦，即係非常非常之低級嘅嗰個理解力嘅。好啦，咁跟住佢做嘅時候有啲咩困難，我哋點去幫佢咧？因為其實咧，今日咧，亦都應該已經有好多嘅編程人員咧，係用咗呢種叫 Vibe Coding 啦。咁但係無奈地咧，好多呢啲 Vibe Coding 咧，都係需要咧，用一啲比較靚啲嘅環境嚟到應用嘅。咁變咗就普通嘅人咧，想做翻簡單嘅 program 咧，就有困難嘅。同埋因為我哋未必知道究竟呢啲嘢嘅叫限制喺邊。咁通過咗今次呢個我自己嘅練習啦，就理解到咧，去揾佢哋去做呢一類型嘅嘢咧，係有少少咧，係要自己理解翻。首先，佢嘅呢啲叫 AI Vibe Coding 嘅限制喺邊度，從而令到我同佢之間要求佢做嘅嘢嘅時候咧，係相對咧係容易啲成功嘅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睇翻究竟我同佢之間嘅對話係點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嘅而家呢個咧就係叫做黃大仙靈籤嘅 GUI。我最初寫嘅時候咧係做一個 Python 嘅程式嚟嘅。咁後尾只不過我覺得用 Python 做出嚟咧就唔係好理想嘅。首先咧就係因為嗰啲界面咧，其實我叫 Gemini 點做咧，佢都唔靚仔嘅。咁後面咧我係揾到個方法可以逼到佢做得比較靚仔啲啊。但係姑勿論點，即係如果就咁叫佢去做呢啲叫界面咧，佢嗰啲顏色咧錯機會又多啦。各樣嘢其實都有一大堆問題出現嘅。嗱，咁你會睇到最緊要就話究竟我同佢之間嘅對話係點咧？以一個真係叫做小白啦，乜都唔識嘅人咧，咁就好基本話嗱，我係想寫一個 Python 嘅 program 係做咩咧？啊，好籠統啊！黃大仙靈籤要有 make GUI， 即係做埋圖像界面啦，同埋所有嘅輸出咧都要係傳統嘅中文嘅。咁你會發覺我所有同佢之間嘅對話咧都係打咗英文嘅，好唔好咧？嗱，我自己發覺我配合 Gemini 用嘅時候咧，用翻呢種方式咧都會 OK 嘅。因為咧，其實咧好無奈地咧，係咪呢一種方式係適合用翻喺 OpenAI 或者係 DeepSeek 或者係其他咧？唔一定嘅，因為每一次咧，我哋都要就住佢哋嘅 LLM 嚟到去處理嘅。咁啊，先同大家睇翻下㗎。咁咧，佢咧就認為黃大仙靈籤有100支嘅。咁佢咧就已經開始寫過成個程式啦。好似我以前都有講嘅，佢打程式嘅速度咧絕對快過我嘅。咁所以咧。好快脆，佢打咗一大堆嘢啦。嗱，但係咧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嘅。如果識寫或者叫睇明嗰啲 programmer 嘅嘢咧，你會發覺，咦，點解呢個 sticks 即係佢簽文嗰度咧，佢去到第3個就冇嘅。咁佢就講話，喂，你要自己貼翻所有其他嘅簽文落去。咁呢個就有一個問題啦。其實我係冇呢100支簽嘅資訊啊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。喺咁嘅情況咧，咁我幾乎我都要先又要去網上嗰揾100支簽嘅資訊，然之後慢慢再打翻晒落去加落去嘅。咁你知啦，我係一個超級懶人啦，咁我就梗係唔死心噶啦，咁啊叫 AI 繼續做啦。嗱，咁咧佢就講嘅啦，咁啊誠心求籤啊，諸如此類啦，有 random 啦，咁 next step 咧就問我哋點樣 import 100支靈籤啊喺個 text file，咁我就強迫佢，我唔理你一定要全部。嗰100支籤係齊晒喺裏邊嘅，咁佢就一路喺度寫啦，又好努力咁話100支籤嘅 Python program 係已經俾緊你啦，咁咪出咗嚟嘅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就我要同大家講啦，由於咧我哋有呢種咁嘅資訊量嘅時候咧，
佢嘅 Python 咧係或者係佢呢個叫 LLM 咧係寫唔出嘅，所以佢好籠統咁講話，你自己打返啦，確保程式唔會出錯啊，或者諸如此類啦。佢死都唔肯做埋其他嗰啲資訊落去嘅，嗱佢一路都唔肯做嘅。嗱咁啊，甚至咧佢仲會話嘅，嗱你手動咧寫翻呢啲咧會好啲㗎，如果唔係咧呢一個 Python 會好長啊，甚至就話你要做一個 stick 嘅JSON file 啦，咁就用咁嘅模式啊去做啦，咁呢個 Python 咧就會更有技巧。嗱你發覺咗咧 AI 咧係一個好正嘅嘢，就係咧佢唔會話俾你聽我做唔到嘅，佢會游說你去用其他方法。呢一個咧係 AI 嘅特性嚟，佢經常咧都會有呢個情況啊，佢死唔認錯嘅情況啊，咁咪俾我嚟講係一個大嘅痛苦，因為嗱我都繼續講啦，嗱我要所有嘅 data correct in JSON file，即係我要佢點都要塞晒落去㗎啦。咁咧佢咧就講話好啦，咁我幫你做一個 data generator for 呢個 JSON file，但係咧你發覺佢又係做咗呢個情況就係第一二三。跟住即刻就去到第100支簽，唔啱嘅，又出現咗呢個情況，佢點都 gen 唔到嗰個簽文嘅。咁跟住咧佢就話啦，嗱咁如果係咁咧，你個 GUI 啊個 program 咧就要 load 翻呢個 JSON 啊，佢又好聰明喎，佢會答到你喎。咁咧佢自動就會話啊，我要開翻呢個JSON 嘅 file 嘅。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話咧，我個100支簽嘅資訊咧仲係未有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佢一路好努力咁寫咗堆諗住叫做 hea 過咗我啊！呢個員工好曳啊！咁我就話啦，你可唔可以generate 晒所有黃大仙零簽嘅資訊，唔使我自己去打入去？咁佢咧就又好似好叻咁啦！哎呀，我會幫你做。咁大家睇到啦，佢好勤力咁做咗1、2、3、11、43、100。喂，大佬啊，真係去到呢一刻咧，真係你都知啦，呢個咁唔聽話嘅員工已經俾我要求幾次啊，佢都仍然係唔肯打呢個資訊落去嘅。咁啊，跟住咧佢又話嗱，跟住咧你個 GUI 係點點點，咁呢度有一堆嘢啦咁樣。但係你會發覺咧，佢嗰100支簽嘅 data 信息都係冇嘅。咁佢跟住就會話啦，哎呀，總之咧你要肯定啲咩簽文啊，點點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嘢。但係講嚟講去都冇。咁我就話啦，喂。Where can I get all those 100個 data entry 啊，或者 entry data 啦？咁佢就話你可以去黃大仙個廟嗰度自己揾啊，跟住諸如此類啦，咁樣又俾埋嗰個 web link 你喎，跟住佢又好勤力咁又寫翻1至10嘅零簽嘅資料俾咗我。咁但係即係去到呢一刻咧，我終於放棄咗啦。咁我就用第二個方法問佢，列翻第11至20嘅零簽嘅資訊啊，佢又好乖喎，會俾我嘅喎。好啦。跟住佢甚至咧就話嗱 update 翻呢個叫做零簽嘅資料啦，咁喺個11到20啦，呢個叫做Python 嘅 program 咁樣。跟住我再講嘅，俾多一次11至100嘅俾我。咁佢咧好叻咁由21咧就列到40。咁跟住咧佢亦都俾咗41到60俾我。嗱跟住就61到80，最後就係81到100。咁啊，全部齊晒啦。好啦，咁佢就問你啦，你想唔想有個清單啊？諸如此類啦，咁樣。跟住喺呢度咧，我就話啦，將頭先個 GUI 要加個 exit 嘅 button，咁佢咧就先加咗個 exit 嘅 button 嘅喺個 program 裏邊，就喺呢度 part 2呢度做咗啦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，你個 exit 嘅 button 都用錯咗顏色喎，咁樣，咁佢又會幫我重新去改變翻正確嘅顏色啦。喺呢度咧，我就有一個就係叫 redesign 成個 GUI 更加係 elegant 啲嘅。咁佢咧就幫我嘔咗個版本出嚟嘅。咁啊呢個版本做出嚟咧，其實都可以咁講啦，好咗嘅，但係就唔係好理想嘅。咁仲有就係佢講到自己好聰明嘅，佢啲typography 啊，即係佢啲字體用乜啊，仲有啲顏色用乜啊。但係真心講咧，佢係比原本嘅默認設定好啲咁解嘅啫。咁啊，仲有就話咧，呢兩個咧有兩，跟住又要提翻佢啦，有兩個掣咧就唔喺個叫做程式嘅視窗裏邊，你幫我改翻佢，或者係叫 resize，確保嗰個視窗係夠大嘅。咁佢又重新又要排過個視窗嘅尺寸啦。好啦，喺呢一刻咧，我就將一堆叫做黃大仙零簽嘅頭先佢俾我嘅所有資訊咧，我就轉變咗一個叫做CSV 嘅俾佢，然之後就話你幫我基於呢一堆資訊CSV 嘅嘢嚟到去做翻一個 JSON file 嘅。
嗱，跟住咧佢就基於頭先我嗰個叫 CSV 個格式咧，就會做咗好似呢個咁嘅 Python program 嘅。咁其實前面呢一段就冇乜太大需要嘅，因為其實都唔啱嘅，因為你應該直接用翻個 Python 嘅嘢嘅。咁佢都叫做會輸出翻晒所有嘅零簽嘅資訊㗎啦，就會去翻呢個黃大仙嘅 data 裏邊嘅。嗱，但係咧我發覺佢做出嚟嗰個 file 咧都唔係好理想嘅，咁所以我再俾多次叫做100個 entry 啦，另外一個版本嘅 CSV 佢啦，咁嗰個會再理想啲嘅。咁佢咧就重新再做翻一個正確㗎啦，呢次冇再有問題嘅即係由 CSV 轉翻做JSON 嘅檔案。咁你會見到啦，佢呢度最後就輸出翻嗰個叫 JSON 嘅檔案。咁喺呢一度其實我都係不斷話俾佢聽，佢出錯咗喺邊度啊，同埋我自己就要配合翻佢嘅所有嘅嘢咁啦。頭先寫嘅呢一個 Python 咧，佢出現咗個 error 就話冇 pandas 呢個plugin嘅，咁佢就重新再寫過有另外一個版本嘅 Python 俾我。呢樣嘢好重要嘅就係話咧，每次你嘅 program 啊，佢有任何 error 咧，你就俾翻佢睇翻究竟邊樣嘢係錯咗嘅，咁佢就會幫你更正翻嘅。嗱，跟住咧有一樣嘢就話咧，我唔想佢抄嗰啲資訊出嚟嘅時候咧，有 mention 到係 Gemini 嘅。咁啊，跟住咧佢就好籠統啦，將所有之前講過關於 Gemini 咧就變咗係 AI 助手，因為變咗等我哋可以抄嗰啲資訊咧去唔同嘅叫做 LLM 嚟到問，會問得比較好少少嘅。咁啊，再更改咗佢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再改翻就話某啲掣咧嗰個顏色咧唔係咁好嘅，咁就需要佢改做 dark red 同埋 white color。喺呢度同大家講翻就話成個 Python 嘅程式咧，其實佢不斷咧嗰啲叫做按鈕同文字顏色咧都會有錯誤嘅。嗱，喺呢度咧係第一次同佢講話需要改咗顏色嘅嘢啦。咁啊，跟住再講話佢啲嘢都係唔啱啦。再加多次俾佢聽話，喂，仲係有啲嘢好古怪，啲顏色唔啱。嗱，其實咧我無論用個 prompt 係點寫咧，佢都冇辦法改到我係需要嘅嘢嘅。咁所以最後咧，我就人手調校咗嗰啲掣嘅嗰個叫顏色嘅。呢樣嘢係好無奈嘅。Python 嗰個顏色啊，各樣嘢咧 ，Gemini 無論點咧都好似改唔到嘅，係冇辦法，係一個死症嚟嘅。呢個係有啲失望咗嘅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就要求佢改翻做 HTML 嘅。嗱，呢樣嘢咧，佢係反而咧係相對做得好啲嘅。呢個版本其實佢做出嚟咧係好似我哋最後俾大家去分享嗰個嘅。咁唯一有一樣嘢咧就係話咧，佢咧係要有100個零簽嘅資訊咧，喺呢一度咧呢個網頁嘅位置咧，其實你睇完成段嘢咧係見唔到嘅。仲有就係話咧，佢最初寫完之後咧，佢甚至冇做一個叫隨機性嘅抽籤嘅動作。咁佢講翻俾佢聽之後咧，咁佢都好叻嘅，佢都會去做翻晒呢啲抽籤嘅動作，同埋會加埋嗰個咧就係會攞呢個 JSON 嘅 file 嘅。嗱，但係咧我有少少唔係好滿足啦，咁我就話可唔可以將呢一堆嘅CSV 嘅嘢係直接 save 做一個 TXT 嘅檔案？咁佢幫我改咗啦。就係做咗呢一個模式啦，咁啊 Python 個 program 咪寫埋俾我啦，亦都要通過咗一輪嘅叫做要求咧，因為某啲籤啊有呢啲咁嘅符號啊諸如此類咧，佢係有啲古怪，咁所以咧重新寫過個 program 之後咧，佢就終於可以 output 翻呢一種咁嘅格式俾我嘅。嗱，點解要輸出翻呢個咁嘅格式咧？係因為咧，我最後係要人手將所有呢一堆嘅籤文啊，係要貼翻晒喺呢一個 HTML， 即係我哋講嘅嗰個 HTML 嘅呢一組內容裏邊。呢個係要用人手做。車公靈籤做嘅時候咧，嗰個版本都差唔多。首先因為我已經寫咗一個程式出嚟啦，嗱，呢個係一個好處嚟嘅。你曾經寫過嘅嘢咧，你話根據翻某啲嘅風格嚟到做咧，你連顏色啊嗰樣嘢都唔需要點講噶。佢做出嚟嘅時候咧，都已經8899係做晒嗰啲嘢噶啦。咁唯獨可能有啲error 出現咗啦，咁我亦都同佢講多次啦，佢會再繼續幫我寫出嚟啦。嗱，跟住喺呢度咧，我就俾翻車公靈籤所有檔案，同埋咧我要求佢將頭先寫嘅成個 program 啊轉翻做 HTML。
最重要就話要將呢個 JSON 嘅檔案咧係包含埋喺個 HTML 度，咁呢個方法係會好少少嘅。見到而家呢一度咧，佢係會將車公靈籤嘅所有籤就會擺晒喺度噶啦。咁啊跟住咧就做翻呢個 HTML，咁呢個方法咧係會再好啲。我發覺咧咁樣做咧，佢就會肯擺翻晒呢叫96支嘅車公靈籤嘅，就唔係好似嗰個黃大仙靈籤咁咧，最後嘅籤文咧都係要我自己寫翻落去先得嘅。咁啊跟住仲有就話咧，由於個 HTML display 即係顯示時候咧，佢就冇做一個 line break 喺嗰個分號呢個位置。咁我要求完佢之後咧，佢都會幫我修改翻。咁係第二次再做咧，佢嗰個效果係相對比較理想嘅。好啦，睇完晒成堆嘅嗰個叫做AI 做出嚟嘅 file coding 咧，咁啊同大家係咁意都講翻，究竟點樣將我哋嘅啲叫編程嘅嘢變翻我要用嘅Python 又好，或者係叫做HTML 啦。嗱，我先揀咗第一個最容易做嘅就係 HTML 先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車公靈籤啦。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最好唔好喺最高個位嘅，最好你一路碌到去最後啦嚇。喺呢個位置你肯定去產生晒所有嘢啦，就撳下呢個叫 copy。嗱，今日咧就攞翻晒 Windows 嚟到去做嗰個示範啦。咁啊，蘋果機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就開翻一個新嘅 HTML 嘅檔案嘅。咁如果大家唔知嘅話咧，其實右擊之後咧，我哋先開個就咁普通嘅 text document 文字檔案就得啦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全部選擇晒啦，我哋就打譬如話叫車公啦嚇，可能我嘅拼音錯咗啊。嗱，好重要嘅就係最後嗰個 extension 咧，必須要改翻做 HTML 嘅。咁佢可能會投訴你嘅，咁你又唔好理佢啦，都接受咗。嗱，跟住咧唔係直接開佢，而係我哋右擊咧要用一個叫 Edit with Notepad++ 嘅。嗱，咁佢開咗之後咧，應該完全乜嘢都冇嘅。嗱，點樣安裝 Notepad++？喺連接嗰度會有相關嘅資訊，大家打開咗網站咧就下載呢個得啦。呢個可以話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編輯文字嘅軟件嚟嘅。只需要撳一下 Ctrl+V 喺呢個位置。頭先個位置咧就會貼晒所有嘅嘢啦，咁啊跟住乜都唔需要理噶啦，就咁撳下呢個位置有個 save 嘅，撳下。咁跟住咧非常之正啦，就咁喺呢個叫做車公啦 ，double click 啦，咁就開咗呢支叫車公靈籤。咁跟住撳一下叫誠心跪求一籤啦，咁啊已經出咗嚟啦。咁啊再撳呢個咧就已經話內容已經去 copy 咗落去啦。嗱，咁抄咗啲咩內容咧？我哋可以喺 Gemini 嗰度咧，或者任何嘅DeepSeek 又好咩都好啦，貼翻晒落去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咧頭先抄出嚟嗰個靈籤嘅內容噶啦。嗱，咁啊跟住都同大家大概講翻 Python 係點樣做、點樣 run 佢啲 program 啦。咁啊呢度咧揾翻頭先個車公靈籤 Python 嗰個程式啦，咁啊一路又係去到呢個對話框嘅最下低啦，撳一下 copy 掣啦。嗱，我哋喺 file coding 嗰度咧，亦都再創建一個新嘅檔案。咁咧呢次咧，亦都打翻啦車公啦嚇。嗱，跟住咧 extension 咧最緊要就打翻 py 嘅。咁佢又會投訴你㗎，咁你話 yes 咁就得㗎啦。跟住亦都 edit with 係 notepad++ 嘅。喺呢度 Ctrl+V 貼翻晒所有嘢落去，然之後撳下 save。嗱，如果大家安裝個 Python 嘅朋友咧，咁只需要 double click 呢個檔案名咧，Windows 咧有個好正嘅，佢自動就會執行咗㗎啦。嗱，由於咧呢一個咧係冇咗嗰個叫車公嘅 data 嘅 JSON 嘅，所以咧佢即刻就會投訴晒，喂，你冇咗呢個檔案喎，唔 work 喎咁樣。嗱，我喺呢度我嘅對話當中咧有一個叫做車公嘅 JSON 嘅檔案嘅，咁我就要求啦，我下載翻來去翻我自己部電腦裏邊啦，然之後咧就抄翻喺一模一樣嗰個原本嘅 Python 嘅 program 嗰個目錄裏邊。嗱，今次咧再 double click 多次，咁你會見到啦，佢毫無投訴啦。大家會見到咧，佢啲掣咧都相對 OK， 唔算太靚嘅。咁啊，誠心跪求一下啦，撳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出咗個靈籤嘅嘢。喺呢度首先多謝各位觀賞我條片，特別要感謝所有付費嘅會員，等我可以製作優質嘅節目嘅。做翻個小總結嘅，透過今時今日嘅叫 file coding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做到唔少嘅一啲簡單嘅程式噶啦。例如今集示範嘅車公靈籤，又或者係黃大仙靈籤啊。最大嘅特別就係話，佢甚至可以好輕鬆咁樣透過一句 prompt 一句要求就可以由你嘅 Python 嘅程式嘅轉為 HTML， 變咗就係話咧，我哋唔需要好辛苦咁重新再每一句去打過晒。
如果你本身係已經係識寫 program 嘅，寫完 Python 直接俾佢轉翻用 HTML 咧，又或者倒翻轉寫咗個 HTML 嘅網頁，叫佢轉翻做 Python 嘅話咧，其實佢成功嘅機會率咧都非常之高嘅。嗱，喺呢度咧，亦都要同大家講翻就話咧，如果萬一咧你嗰個 program 啊程式啊十分之多嘅功能嘅，好有機會咧，佢未必可以一次過寫出嚟咧，寫到咁多功能喺一個叫做程式裏邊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直接啲講，佢每一個呢啲叫 LLM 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叫 token 嘅限制，即係話佢本身理解你嘅內容啦，同埋輸出嘅內容咧，都會相對有限制。就好似今集咁，無論你點樣要求佢，佢未必可以將所有零簽嘅資訊全部塞晒喺嗰個叫做軟件裏邊嘅。呢個咧，亦都係今時今日嘅一啲限制嚟嘅。不過咧，相對可以咁講嘅，如果大家理解到少少 programming 咧，其實我哋係有啲叫古惑可以出嘅，可以要求佢將一個大嘅 program 咧拆散咗好多功能，然之後中間裏邊咧叫佢去執行其他嘅細嘅或者叫子 program 嚟去做，從而達到我哋類似一個大 program 做晒所有嘢嘅。有陣時咧，我覺得用呢個方法亦都係相對比較輕鬆啲嘅，唔使話自己寫 program 嘅時候咧，將來去揾翻邊一段出錯咧，揾得咁辛苦嘅。今日好多謝大家觀賞條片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咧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啦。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，等我片嘅資訊出嚟俾更加多嘅觀眾。嗱，唔好錯過啦，後邊咧會員頻道嗰度咧，我會有一課咧係同大家講咧點樣製作一個虛擬情人，用我哋自己嘅一個 LLM 啊，從而呢個虛擬情人可以幫我哋做算命老師又得啦，做補習老師都得啦，甚至真係做翻個虛擬情人都得。多謝晒。